大家好，我係 Helen 啊，今日教大家整個芝麻軟組，好容易嘅啫，簡單方便又容易。咁咧，呢啲先嚟用呢啲澄麵啦嚇，澄麵粉係150個 gram 已經稱好咗㗎啦。咁倒咗佢落去，就簡單啊淥咗呢啲澄麵先啦，淥熟咗佢先。加啲咁啦嚇，即係加多少少添。用手搓佢。嗱，咁啊已經 OK 啦，搓到佢一嚿咁啊，等一陣啊，夾埋落去嗰啲糯米粉雪，過乾佢都冇算啦，冚住下佢先。呢度係300克，即係300個 gram 糯米粉，稱好啦。跟住咧就落埋啲糖先，落埋啲糖落去。糖咧就130克。如果你想甜少少咧嚇，你就放150克或者140克啦。咁啊水咧就慢慢落。即係慢慢咁攪啱佢先。凍水啊？係暖地水啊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加埋啲澄麵落去。嗱，咁啊加埋呢嚿澄麵落去，搓完咧，搓勻佢咧，咁就可以放埋啲豬膏落去，慢慢搓。咁樣搓咧就有少少，嗱搓啱佢咧，咁你就可以放咗落張案台樹搓都冇問題㗎啦。放埋啲豬膏落去，逐啲慢慢搓。好啦，放咗張台樹咧就容易搓啲，因為喺嗰個盤樹咧係有啲難做嘅，放落張台樹咧就易搓啲。嗱，咁樣用手嚟一嚟佢，搓到佢滑晒身就 OK 啦。而家咧感覺得咧仲未咁多夠水啊，仲要加少少水啊，熟少加。即係包起上嚟咪裂咧，咁就 OK 啦。一裂咧，即係話你聽證明仲未夠水。包完咧，如果冇時間炸咧，就攞個膠袋入住佢，落保鮮紙入住佢咧，就放咗喺冰箱處。咁啊，想炸嗰時先攞出嚟咧又要搓佢。佢搓到佢透晒，咁佢夠水分咧，佢就唔會裂啦。咁啊，炸起上嚟咧，佢唔會爆。嗱，但係而家咧未包得住喎，要放落去雪櫃雪佢先喎，雪完佢咧，雪完佢，咁先攞出嚟再搓佢，咁咪包得。嗱，而家 OK 啦，嗱，搓到佢咁滑身就得啦。咁啊，放保鮮紙，放雪櫃。嗱，滑晒身啦而家 OK 啦。嗱，咁 OK 啦，搞掂。咁啊，放保鮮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len 啊。今日教大家咧炸芝麻軟組，嗰嚿粉咧就好晒，放咗冰箱，而家攞翻出嚟搓翻佢。咁咧，首先咧就
落少少一個 tablespoon 咁上下糯米粉，喺呢啲水樹放落呢啲水樹，咁搞佢，等一陣咧留翻落嚟就整放嗰啲粉落去蘸一蘸佢，然之後先去放芝麻，咁就得噶啦，少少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嗰嚿粉木好彩咧，就攞出嚟咧，放落冰箱處咧有1日噶啦。咁啊，成嚿攞出嚟搓咧，就得仲要加些少水落去，加少少水落去，落佢，熟少少加啦。淥翻軟佢就得 OK 嘅啦，搓一搓佢就開始包噶啦，一嚿嚿整分開晒啦，一嚿嚿分開晒咧就落少少糯米粉，你感覺得佢太細嘅就可以整翻佢大少少，包佢大啲啫。嗱，咁我用花生醬咧，首先咧就放咗落去急凍雪硬咗佢先。雪硬咗佢先就比較容易包啲，咁你可以搓得佢一粒粒咁大粒就得㗎啦，唔使太大粒。咁樣，好似包湯圓咁包啫嘛。包佢大個少少啦，咁我包咗搓完佢，搓完佢咁放少少粉咧，就會容易黐。覺得佢細咗少少，再加翻少少粉落去。啲花生醬係有時太大粒咧，太多太大粒咧，你可以整佢細粒少少，因為咁覺得佢大咗少少。咁樣包湯圓一樣啫嘛。咁咪搓開埋佢。呢啲整溫晒都急凍，又揾我嚟包糯米糍嘅。好啦，呢兜水咧就有少少糯米粉響樹嘅。要放落啲水樹，濕佢。咁佢比較容易索下啲芝麻。芝麻冇咁容易甩啊，呢隻乾啲嘅，咁啊溝埋啲芝麻，咁啊搓咗佢先，搓翻圓佢，咁佢啊比較好多，靚好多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而家你可以用個罩呢咁一路咁喐動米俾佢停，等佢米黐喎。咁等佢少少蒲頭咧，就要壓下佢啦，咁佢靚啲啦，大個啲啦，會起噶嘛。啱放落去嗰時咧，因為佢個身仲係有少少削身啊，所以要用個炸。咁快脆用個炸機嚟搞佢咧，佢會好容易爛啊！就咁簡單啦。咁一路咁慢慢咁喐動佢啦嚇，慢慢咁喐動佢啦。咁慢火全程要慢火炸先係靚嘅喎。如果一猛火啦嚇，佢好快脆就轉色啦，入邊仲未熟啦。要咁樣喐動佢，咁咧就要壓一壓佢，咁佢咪大個啲咯，靚啲咯。咁咧，你想佢快少少咧，就個火咧就要響猛些少啦。咁啊快啲啦，咁佢快啲轉色啦。咁樣壓一壓佢。而家佢硬晒身咧，就可以壓啦。正宗嚟講15分鐘 OK 㗎啦。心急猛火少少得啦。若嗰時你想佢冇咁快轉色咧，就慢火咧，就要炸足20分鐘，15分鐘 OK 嘅。而家啲差唔多啦。而家好靚啊！浸過水啦嚇，
浸過水咧，佢啲芝麻冇咁容易甩出嚟啊！如果是你唔浸一浸水啦嚇，先至黐啲芝麻咧，佢一放落啲油水，啲芝麻全部跑晒出嚟啦，咁就冇咁美觀，冇咁靚啦。嗱，好靚啊！嗱，花生餡啊，花生醬餡啊，好正。